如果你喺倫敦搭地鐵，千祈唔好以為坐喺個地鐵車廂裏面就一定係安全喎，因為我啱啱就係坐喺個車廂入面，有人走埋嚟想搶我部電話。Hello，我係 Sandy 啊。如果你而家喺英國或者你身邊有朋友喺英國生活、讀書或者旅行嘅，我真係好希望你哋可以睇完我呢一條片，亦都 share 俾佢哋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嘅 channel 嘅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啦。我會分享我多啲我自己嗰個喺英國生活遇到嘅真實經歷，話俾你哋知道嘅。件事咧就係咁嘅，我上個星期7點零鐘喺鋪做完嘢啦，咁就搭地鐵，我就搭 Jubilee Line 嘅，我要再轉火車翻屋企嘅。我就去到 West Ham 嘅時候咧，咁我通常就會攞部電話出嚟，就會睇下下一班火車係幾多點嘅。咁我一打開個手袋，我攞部電話出嚟啫，係點咧？我一攞部電話出嚟，有個女人走埋嚟我度，咁樣嚟到搶我個電話。好彩我呢個手機殼咧就係好絕手嗰隻嘅，就唔係好跣咯，就係搶唔到。我揸得好實，跟住我望住佢，佢亦都望住我，佢喺度傻笑咯。佢手揸住張報紙打嗰條地鐵嘅扶手啊，佢自己喺度笑咯。冇人幫我，車廂裡面嘅人係睇到所有嘅，冇人夠膽幫。跟住佢係咁打嗰個地鐵嗰條通，然後佢就行咗去個男人度，因為佢有同黨。咁我唔知佢講乜嘢啦，佢唔係講英文，佢講嗰啲唔知咩話嚟嘅。我覺得佢係一個東歐人啦嚇，或者係即係嗰邊嘅人啦。咁佢同個男人講完，佢又再走翻埋嚟我度喎。咁我個電話當然就擺翻落去個手袋啦。跟住佢亦都係咁望住我笑。咁我諗咧就係話，佢諗住搶完我個電話就即走嘅，因為嗰時係差唔多到站啊嘛。咁佢搶唔到啦，咁佢就唯有係咁不斷對住我笑，係咁打個報紙，咁我有少少驚驚地啦。咁啊差唔多到站，我就行咗去嗰個門嗰個位嗰度，我就挨咗喺度，佢又跟住埋嚟我度喎。咁然後咧坐喺我側邊嗰個男人咧，咁佢仲依然坐咗喺度噶嘛，咁我就企咗喺度，佢就望住我，同我打一個眼色，佢咁樣。咁我就知道佢係咩意思，即係話大約我估啦嚇，就係話你唔使驚嘅，你去嘅時候咧，我會喺你後面㗎啦咁。嗰個女人咧就依然因為都企咗我隔離，離我好近嘅。咁個門開啦，到站啦，咁我就走出去啦。咁坐喺度嗰個男人咧，佢真係喺我後面嚟到跟住我咯。個一男一女見到咁樣咧，佢就唔再跟住我啦。佢哋走咗，我就唔該個男人咯，即係幫我嗰個咯。你話即係喺個車廂裡面咁多人，佢哋都夠膽嚟到去搶電話，你唔係話即係偷偷地喺個袋裡面戒啊嘛，喺你個袋裡面偷啊嘛，而係喺個地鐵車廂，車廂裡面咁多人都可以咁夠膽、咁猖狂搶電話，你諗下，係真係都幾危險咯。係電話啫喎，如果你話即係車廂裡面冇咁多人嘅時候，唔知會有啲乜嘢㗎，真係唔知㗎，因為你兩個人一齊啊嘛，當時嗰一刻係真係好驚咯，個心卜卜卜卜卜咁跳，最慘係冇人過嚟出聲幫手啊嘛，個個都就咁樣坐咗喺度，係咁望住嗰個女人咋，同埋望住我咋，都有少少
幾無奈嘅嗰一刻，因為冇人去幫你，或者即係驚有啲咩事啦，幫咗你咁樣嗰啲咯。咁所以我就係話，如果你哋出到嚟倫敦嘅個電話，千祈唔好即係好似喺香港咁樣成日攞住部電話喺街度咁樣睇咧，唔好咯。喺倫敦真係嘅，我見得太多喺條街度。真係搶電話呢一個，我亦都見過，我自己親身經歷喺個地鐵車廂裏面都俾人咁樣搶電話。咁你諗下係幾咁猖狂啊？話俾大家知道，你哋出到嚟要自己小心個袋，背囊就一定唔好孭喺後面啦，係啦，一定要孭喺前邊，因為真係佢哋攞戒刀嚟戒嘅。佢哋係點戒咧？我見過佢哋就係話攞住張報紙，跟住個戒刀喺你唔為意嘅時候，佢企咗喺你側邊，跟住就好快咁樣嚟到去戒落去咯，跟住就攞走咗你個銀包噶啦。係啊，我亦都見過喺唐人街。舊年嘅時候喺唐人街，我見過2次係咁樣嚟到去戒。咁當然我哋呢啲唔會出聲，因為我唔識嗰啲人啊嘛，就係睇住佢咁樣去戒咯，戒個手袋咯。話俾大家知道，出嚟倫敦要好安全，要小心，手袋擺喺前邊。我自己咧就每次出嚟做嘢咧，我就一定係攞個斜孭袋擺喺前邊嘅。你話我係一個阿婆阿嬸都好啦，冇問題。最緊要係安全咯，因為你喺倫敦，其實你着咩衫，你攞咩袋，其實冇人話你㗎，係啊。咁所以我就一定係擺喺前邊咯。個手袋擺喺前邊，個電話我就盡量唔會攞出嚟嘅。只不過真係啱啱我要 check 嗰個火車幾多點，我先喺個地鐵咁樣攞出嚟。我亦都冇諗過喺個地鐵裡面嚟到去咁樣搶你個電話咯。咁你哋就小心啲啦，出嚟倫敦係啦。咁而家聖誕期間亦都比較多人嘅喺條街，因為太多人睇燈飾啊，所有嗰啲咁樣，你哋自己要安全小心為上啦，係咯，要小心啊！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如果中意嘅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訂閱支持下我啦，咁我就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嘅嘢啦。好啦，拜拜。